신기하다. 진짜 나는 이거 吓 너무 신기하다. 咁嘢？ 자기 我隻貓 부모가 要我 바로 晚晚11點就陪佢瞓㗎啦。歡迎返到嚟日常研究部。你每晚有冇俾隻貓催你去瞓啊？係你教佢定係佢自作主張㗎？點解一到時到後佢就會眼定定望實你嘅？又或者突然開口喵你兩聲，行埋嚟好似有嘢講咁，甚至你行去邊佢就跟到去邊，似係想話得未啊？快啲啦，我等緊你一齊入房啊！究竟呢啲行為係一種溫馨提示，定係佢根本係監督緊你，叫你夠鐘去瞓呢？要知道唔同性格嘅貓表達方式可以差好遠㗎。如果你識得睇，明白佢哋背後諗緊咩，你哋之間嘅信任同默契都會好好多啦。今集我哋就同大家傾下貓想叫你一齊瞓嘅10個常見行為，再加埋部分主人嘅真實分享，睇下到底點解佢哋會咁執着，一定要你陪佢瞓嘅。記住睇到最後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至可以持續向前。附近靜候等待，呢個可以話係貓最常見，亦都係最斯文叫你一齊瞓嘅方式。唔少主人都試過，每晚到差唔多時間，隻貓就會準時現身。就算唔係坐正你隔籬啊，都一定會喺你視線範圍內出現。佢唔會出聲催你，又唔會嘈，只係靜靜咁坐喺度，眼定定望實你咯。多少都有啲壓迫感啊。不過呢種紀律最令人頭痛嘅地方，通常連假期想夜啲瞓都冇得豁免㗎。透過叫聲示意。 What? Can I play another game? No? I want to go to bed? 有時淨係靠眼神唔夠嘅，隻貓就唯有開口啦。平時佢可能只係為咗食嘢先會叫，但想叫你瞓覺嘅時候，用聲就明顯唔同啦。而且每隻貓嘅叫法都唔一樣，有啲會用把低沉、拉長晒尾音嘅聲嚟煩你。如果你仲喺個廳度摸、睇電視、玩手機咁，佢就會喺度吟吟沉沉，甚至聽得出開始有火咁話：依家幾點啊？你仲唔入房？如果你繼續扮聽唔到，佢嘅叫聲就會升級，逼到你唔入房瞓都唔得啦。肢體動作引導，有啲貓肚餓想食嘢時，會好主動咁帶主人去廚房嘅。其實到想去叫你瞓覺，佢哋都係會用埋同一招啊！每晚到差唔多時間，隻貓會喺你腳邊轉來轉去，行兩步又擰轉頭望下你，好似話跟住我啦。當你以為佢有咩大件事啊，真係跟住佢入去睇下時，先發現佢原來係帶你入房啊！個樣似係話夜啦，入房瞓覺啦。通常只要佢成功過一次，以後晚晚都會用呢招對你啊！反覆巡邏視察，貓其實好清楚主人平時瞓邊一間房啊。每晚到咗差唔多時間，佢就會先走入房巡視一轉，睇下個環境安唔安全啊。確認完之後，佢就會行返出廳揾你啦，好似要同你報告話：喂，入得房瞓啊！但如果你仲係唔肯喐，佢就會開始擔心，過冇耐又走返入房再檢查多次，咦，仲係安全嘅，然後又出返廳繼續等你啊，就係咁成晚來來回回，直到你肯入房瞓覺為止啊。睡房門外凝視， Is it bedtime? Do I have to go to bed now? 與其行嚟行去咁嘥力，有啲貓會選擇直接守喺睡房門口，眼定定咁望實你咯。呢個叫你入房瞓嘅信號，其實已經好明顯啦。個樣直頭寫住幾點啊？見到我喺度，你都知咩事啦。雖然佢冇出過聲，又冇特登行過嚟，但佢咁樣望到你實，你可能都會心虛諗：我係咪又做錯咗啲乜啊？放心啦，佢唔係唔開心，
只係純粹等你起身入房瞓啫。呢個時候你可以試下同佢講聲，喂，等多陣啦，我仲未得啊，等佢安心下。So I'm not ready to go to bed yet. I'm sorry. 干擾阻礙行為。講真，好多貓都最鍾意喺你最忙、最唔得閒嘅時候走過嚟搞搞震啊！你有冇試過每晚臨瞓前想睇多陣電視，佢就偏偏擋住個熒幕喺度理毛啊？又或者你想碌多陣手機，佢就跳上嚟踩住你，阻住晒咁。因為佢最唔鍾意你專心做其他嘢而唔理佢咯。當然，佢最主要係想俾壓力你啊！心諗仲搞夜啦，入房瞓啦。而且好多貓會好快發現，只要自己一搞事，主人多數就會收手陪佢一齊瞓啦。結果呢招就變成佢哋每晚必出嘅必殺技啊！He's like, Dad, let's go. It's bedtime. Please. 肢體輕觸示意。你有冇試過俾隻貓用手仔拍下你隻手、膊頭，甚至係塊面啊？如果每到接近瞓覺時間佢先嚟咁做，90%係想叫你陪佢瞓咯。通常佢一開始會好溫柔嘅，因為佢知道呢招喂，望下我啦嘅小動作最容易令主人心都軟晒。明明都仲未到時間瞓，都會忍唔住聽晒佢話入房陪佢一齊瞓啦。當然，如果你真係完全冇乜反應，佢好快就會加大力度，甚至會變陣再諗過第啲方法啊！持續緊貼跟隨。一到咁上下時間，你有冇發現你隻貓開始係咁跟住你行啊？你去邊佢就跟到邊，呢個其實都係叫你入房瞓嘅指定動作。佢會一邊跟住你，一邊喺度諗，搞掂未啊？搞完應該要去瞓啦啩。有啲貓甚至會觀察埋，記得晒你臨瞓前嘅習慣啊。當你一去刷牙或者準備聽日嗰套衫，佢就知道掂啦，差唔多有得瞓啦。佢之所以跟到咁貼，係驚你入房嘅時候會漏低佢啊，所以一定要黐到你實，確保可以第一時間就衝入房霸返個靚位啊。自發呼嚕示意。你隻貓係咪好容易發出煲水聲㗎？通常喺摸佢或者抱佢嘅時候最常見，但如果喺臨瞓前，你明明都冇乜點摸佢㗎，佢都專登行埋嚟喺你隔籬煲水俾你聽。其實呢個都係叫你入房瞓嘅信號嚟。貓除咗開心會咁叫之外，想嗲你都一樣會發出呢種聲啊。呢個其實係佢細個同媽咪溝通嘅方式嚟。而家佢當正你係媽咪啦，走埋嚟煲水，係想話你知我眼瞓啦，一齊去瞓覺啦。直接上床等待。I'm here now, hi. 你可能會諗，我隻貓好似從來冇催過我，或者叫我陪佢瞓喎。雖然佢冇開口，但你有冇發現啊？佢總係會識得入房瞓先呢。有時你見佢成晚都冇乜點理你，點知當你入到房先發現，佢一早已經喺床等緊你啦。其實呢個都係另一種形式，叫你陪佢去瞓。佢根本唔使出聲，因為佢好清楚，只要佢先入房上床，你最後實會入去陪到佢一齊瞓㗎。綜合以上關於貓點樣叫你，或者話係邀請你一齊瞓嘅常見行為，你會發現無論佢係斯斯文文、好有禮貌咁等，定係好睬你、嚴格到好似執行家法咁，其實佢無非都係好緊張你啫。你唔瞓，佢都唔係好肯瞓㗎喎。點解佢哋會咁嘅？心入面到底點諗㗎？接落嚟，不如睇下以下幾個主要嘅原因啦。取暖與舒適需求。冇錯，第一個原因好大可能係因為暖啊。大部分貓瞓覺都係想暖粒粒嘅，諗下邊度最舒服。結論當然就係同主人一齊瞓最好啦。不過一齊瞓唔係人人都有份。
貓只會揀屋企入面最信任嗰個。如果佢每日只係同你一齊瞓，證明佢最信嘅就係你咯。另外，有啲貓係季節限定㗎，天氣凍先會揾你嚟取暖，有啲甚至想取暖先會埋位，等身體暖咗就會走返出去外面自己瞓啦。尋求安全與保護，瞓覺嘅時候係最冇防備嘅，最驚就係俾人襲擊啦。貓想揾個地方瞓得安樂啲，自然會揾個信得過嘅主人嚟保護佢。佢覺得只要喺你身邊就一定安全，因為佢確信你絕對唔會傷害佢啊。呢種感覺就好似細個有媽咪無條件保護住佢咁。通常呢類貓都比較嗲，如果佢平時已經好鍾意黐住你，咁夜晚就更加想同你一齊瞓咯。主動守護主人。有時貓之所以咁想同你瞓，係因為佢想保護返你啊。貓好清楚瞓覺期間係最危險嘅，佢覺得你瞓咗之後一樣係零防備，所以會有種我要保護主人你嘅使命感啊。有啲貓半夜會喺你張被度出出入入，其實係幫你睇緊牆啊，睇下周圍有冇咩古怪。就算佢唔係黐實你，而係隔開少少瞓都好，其實佢都係一邊幫你守住個門口，一邊陪緊你㗎。建立親密連結。好多貓想一齊瞓，無非都係因為好想嗲你咯。就算瞓覺都想俾心愛嘅主人攬住，包到實一實。喺被入面充滿你陣味，對貓嚟講呢陣味就最令佢安心，可以徹底放鬆。另外，有啲貓仲當正自己係細佬，想同你呢個媽咪撒嬌，享受嗰種被愛錫、被保護嘅親密感覺。身體不適徵兆。如果平時唔係好黐人，突然你隻貓變得好黐你，就要留意下佢係咪身體唔舒服啊。貓雖然好叻隱藏病痛，但當佢自己都覺得唔妥，心入面好不安，就會特別想黐住主人攞嗰份安全感啦。呢個時候就要細心睇下佢食慾有冇變啊，去廁所正唔正常，有冇嘔吐，甚至行路姿勢同呼吸速度有冇咩唔同啊。如果全部都正常，就可能只係單純想取暖或者黐下你嗲下咯，咁就唔使太擔心啦。睇到呢度，如果每晚你隻貓都陪住你準時入房瞓覺，甚至監督你唔好咁夜瞓，相信有咗呢份規律，你嘅身體都一定會更健康嘅。至於而家仲未有呢份陪伴嘅主人，都唔好咁失望啊！因為現實中有唔少貓都會選擇跟返自己嘅節奏，就算唔係一齊瞓，都一樣可以同主人相親相愛。最緊要係揾到大家最舒服嘅相處方式啫。只要可以望住自己隻貓瞓到最冧、最傻嘅得意樣，呢個咪就係做貓奴最細一嘅畫面咯。歡迎分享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